你係 Thomas。係，我係 Thomas。點解你會着成咁過嚟㗎？我得呢啲嘅啫。你知唔知你咁樣好唔尊重自己啊？覺我咁你今日過嚟嘅目的係乜嘢？講做啊嘛。抬高頭，抬高頭望我。係。有咩決心令你要參加呢個活動？因為我平時翻工個 look 同埋我出街個 look 已經係一模一樣，我就覺得啊，係咪應該要改變下咧？可能出街個 look 同翻工個 look 就唔一樣。唔好咁緊張啫。你哋好凝重啊！個手術點樣做啊？陣間好似要開腦咁俾我。哇！呢套好睇喎，梗係啦。呢套我都會買，我都會着出街。呢套呢套我淨係想着住走啊！有自信啦，好啦。我想着住走。係 Thomas，呢個超級架仔啊！講真，佢食得起，一眼睇晒亮點白色褲。呢一套咧，成套都係 GU 嘅。你覺得咧今日最難係邊一 part 咧？其實呢條白色褲，即係一望就覺得，睇佢得唔撚出界啊！屌，真係未連接觸過。連試都唔想試啊！係嗰下有少抗拒，你係咪玩緊我啊？其實見到我其實有少抗拒，但係試完之後，我覺得哇，真係真係良好，真係咁。